味腸。乜整嘅喎？收成咗啫咩？會發你份小費出嚟。我唔捨得翻嚟。邊個次序嚟？係咯，生人台，第二次我借咗個朋友2級殘廢。哦，咁樣。係啊，佢話你炒輪子可以炒。我直情係打唔好，撞身，因為你都攞到兩個。好啦，咁啊嗱，我哋咧大概咧就有10個多食飯，就開席啦。睇新聞講話，自己疏到喎。幾好啊呢個，1號啊，應該咁樣打巴落去。我哋而家咧就我哋開席之前咧就1至6號揀禮物先，咁啊邊個1號？我咪同佢揀，我喺呢度。1號做乜嚟？因為你有權係要攞啲份禮物拆開就俾大家睇，咁你先知你想唔想？要領去邊度先？呢份聖誕禮物，你要俾人睇係咩嚟嘅？好，1號係啊，1號就拎出嚟啊！你睇下，拆開去睇，即係插埋裏邊個包裝。咩嚟嘅？等陣啊！咁樣張相，緊張相。你咩嚟㗎？呢個咩嚟㗎？睇佢先得㗎。 keyboard 哦，吸 keyboard 嘅掃 keyboard 嘅，影張相。掃 keyboard 嘅掃吸塵器。 keyboard 吸塵器。唔係剪到。keyboard 吸塵器。係啦，攞嗰啲唔係剪鼻毛。而家我唔知攞嚟做乜。咁擺喺度。唔係你接住攞住啦。可以剪嘅嗰個，就係嗰啲係急鼻毛。隨你啦，乜都好啦。嗰粒筆攞唔攞翻？唔使攞翻啦。嗱，咁而家咧嗱，聽住啦嚇，3號啊，我係啊，你2號2次啊，嗱呢個2號啊，換2次啊，每份禮物只可以換2次。嗱2號咧，你有權選擇要佢份禮物。如果你話你唔要份禮物咧，你可以攞一個。但係如果咧，即係如果你話佢選擇咧，佢就冇得揀㗎，一路再去攞個，再有揀過啦 ，OK？ 好啦，要唔要嗰份？唔要就自己再揀過。咩嚟㗎？咩嚟㗎？揀啦揀啦！我哋會睇晒你哋咩禮物。我哋呢個咩？你呢個產品。我爭啲唔記得你邊個，你咪黐啦？係冇錯。我中意啊！係我咁得人握手。我想問你，可以問呢樣嘢啊？係講啊。先得嚟頸鏈咋？啊？呢條鏈咋？嗰條鏈？睇下咋？好快。唔係鏈嚟嘅，繩嚟嘅。嚇？繩嚟嘅。我睇下。好快就水嚟㗎啦。佢得呢條咋？好靚啊！好靚。呢個要10蚊。好快就會買嘅。攬住咯喎！係啊，揀下先啦。3號。嗱，你啲禮物唔好收埋啊嚇，冇人知你攞獎啊嚇！邊個啦？咩嚟㗎？過嚟睇下。我叫睇翻嚟喎。手袋啊！購物袋。咁多個白色嘅我面咩獎啊？Gucci 錯。1、2。要片袋啊！呢個唔係 Gucci 啊，呢個係 Gucci 啊。OK，number 4，聽唔聽得？好，要唔要搶啊？你搶唔搶我呀？你搶我呀？我有意思啊！我記住呢個好搶。都未輪到我啊！我同你都有牌啊！老爺先係佢18號，仲
傻啦！你阿媽中意等於大家唔中意噶嘛？先打佢先。好，跟住係啊5號，我邊嗱係咁大聲，你攞翻我度張紙出嚟先。呢個要睇下張嘢㗎，梗係5號好呢啲乜嘢好啊？應兵唔應人。呢啲係唔係㗎？唔係啊，唔係。都係㗎。唔係。唔好揀翻自己嗰份啊！喂，1、2、3，有冇帶文？我就想都好靚，個袋咪就啲嘢袋咋。你係㗎嘛？得啊！即係我哋做朱古力，係高高帶文。我唔係係嘅，嗰個搓皮手嚟㗎。搓皮手啊！係咪招㗎？咦，你靚啲喎！啲咩嚟㗎？唔知咩嚟咧？仲有一樣糖果。味嘅。哇！咁多點影啊？攞晒出嚟影得㗎。攞晒鋪晒出嚟。啲戰利品嚟㗎嘛？你乜就係佢嘅，但係。打住先啦，又係。我呢度靚喎呢個。我喺度啦你。我喺度。上個袋真係後面。淨係呢張台，淨係呢張台，淨係呢張台。要唔要電腦？電腦。你做乜唔問我搶唔搶啊？我問出嚟咯，你一早知㗎啦，應該係嘛？喂，呢個遊戲規則你一早知㗎啦，suppose 你知㗎嘛？我唔記得㗎嘛，而家我冇得搶咯。係冇得咁樣裝喎，裝曬仲使錢？幾多你啊？開出嚟啦，開出嚟啦！喂，我幫你一個幫機嚟。你再喺度啊？跟住點解會有隻腳嘅？佢又知又你又搶唔搶？你又玩，你都知喎。係啊，我就冇搶啊！咁你搶唔搶啊？你只要搶啲女人嘢，你唔會蝕嘅。搶唔到你！喺度係咁夾住人哋啲禮物，你搶唔到。喂，你瞄住咁多，唔好係啊！好快唔屬於你㗎。加咗何師喺度。等先啊，等等先。搶呢個。咖啡壺，攞嚟煲水都好喎。好啦，咁樣而家食嘢，而家準備食嘢啦。好。等陣先，等陣先，有下半場啊而家。